Hello，大家好。嗨嗨，入咗嚟，心心啦先，唔驚，好靚。反轉嘅，反轉。冇反轉㗎，佢真係其實反轉㗎 normal 㗎，即係佢會係見晒，即係 normal 咯，即係 Paris 咁，你見到係咪啊？正嘅咁樣。我哋之前嗰啲好似都係反轉嘅，係啊，我唔中意反轉，我要 exactly 係正面，咁我唔會覺得啲嘢好奇怪咁樣。Hello，大家好，入咗嚟心心拉拉 tag 朋友先。嗱，我哋今日開始咗即刻開始咗呢個三宅一生前設計師佢開始嘅即係呢個潮牌啦，喺東京非常非常 hit 嘅。咁好多女明星啦、女優啦、好多嘅網紅啦，即係全世界咧都好中意呢個品牌，因為佢好輕巧啦，佢啲設計好精緻啦，佢同一般嘅袋係好唔一樣嘅。咁我哋上年啦都有，甚至係前年啦都有啲同事朋友仔啦，我自己啦都有買咗佢幾個款啦，幾個袋啦，咁都好靚咯。Hello， 入到嚟，心心拉拉 tap 朋友先嚇，各位姊妹係啦，係睇下邊個第一個入嚟先，分享咗先，係得唔得 ？tap 朋友分享，因為今日咧時間比較倉促啦，呢度咧佢哋要準時落班啦，因為呢度個日本嘅同事啦，因為佢話呢度鋪頭啦，呢度日本同事咧，佢哋要搭尾班車，我哋唔可以阻住佢哋搭尾班車，即係所以咧，我哋應該係香港時間咧。大概係叫做點樣呢？呢度10點9，香港真係9點幾。香港嘅9點，10點前嘅係啊，香港10點前我哋要完結啦。呢度係今日好講，唔好意思係，所以咧希望大家快上線。你又同大家講快啲上線啊，係好嘢都係咁㗎。係啊，快啲啦，有限嘅時間。即刻要快啊！上線慢啲都睇唔切啲嘢，好靚！我哋今日嘅手袋係咪？好啦，咁入到嚟咧，同大家心心拉拉 tag 朋友先，希望快啲同我哋分享。我自己好中意呢啲好多靚袋。OK， 得唔得？心心拉拉 tag 朋友。で、これが10点。承知しました。係，睇下邊個第一個入嚟啊 ？Hello Jackie， 好耐冇見啊 Jackie。Hello。你好嘛？去咗邊啊？咁耐唔見你嘅，係啦。OK，睇邊個朋友入咗嚟先。我哋群組啲姊妹兄弟入咗嚟未啊？睇邊個入咗嚟？唔係而家係，我知道香港而家可能係煮緊飯食緊飯。唔緊要啊。係啊 ，Jackie 你好耐啦，你好耐冇上嚟嘅。Hello 子希，煮咗飯未啊？食咗飯未啊？咁早係啊，要快啊，因為日本咧呢一度咧佢哋趕住收工啊，即係香港嘅9點幾咧，就等於呢度10點幾啦。多謝你啊，子希，幫我分享10次啊，子希。Bobo，I love you 啊，食咗飯未啊 ？Bobo 快啲分享先。好錫你哋啊！因為今日好趕嘅，我哋得2個半鐘嘅啫，2個半鐘咧要做咧好多款嘅袋俾大家，咁你哋要快咯喎，得唔得？幫我分享一下得唔得？而家即刻分享，我睇10次先。哇，冇錯，出邊係條街嚟嘅。Vivian，係你坐喺度有得計咩 ？Almost，係 Money，Hello， 大家好。知唔知我哋今日做咩袋啊？我哋今日做一個咧叫做三宅一生嘅前設計師啦。佢喺東京出咗一個超級而家 hit 到爆，呢2-3年咧好 hit 嘅一個潮牌啦。咁啊嗰啲料咧物料咧全部人手製作，佢每一個零件咧都要人手做，每一條帶都人手做啊，好麻煩嘅。咁佢咧全部都做工好精美啦，超靚啦，同埋好多用途嘅。係啊，冇錯啊，三宅一生前設計師嘅最新力作嘅，我就覺得係好靚嘅。係啦，今日咧有Phoenix 啊，好靚女啊，你係咪 mix 嘅？我唔係啊，係咪？點解你啲日文咁好嘅？你係喺香港朋友嚟，你係香港嚟？我係香港嚟啊。但係你個樣係 mix 嘅喎，我想講你好似嗰啲明星喎。係啊，你似係 mix，你係 mix 嘅係。你要唔好呃我啦，係。唔好話你咁多日文都睇得出。我哋嚟 say hello Phoenix 先 ，hello， 係咪好靚女咧？今日 Phoenix 咧嚟幫手啦，同我哋一齊去做呢個咁靚嘅潮牌啦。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因為其實你喺東京幾耐？我想講
有5、6年啦。 5、6年啦。你係屋企人一齊嚟定係自己？係屋企咧。屋企一齊嚟，正啊！咁啊東京好多靚嘢，我哋今日晏晝都去朝聖啊，去鐵塔啦。跟住其實我嚟咁多次咧，我都冇去鐵塔嘅。我成日都覺得我冇做一個遊客應盡嘅責任，冇去打卡。我都好少去嘅，但係其實我平時唔知去鐵塔做咩㗎。不過咧，好啦，不過無聊去鐵塔影下相啦咁啲咧。要影下嘅。係啦，平時係 shopping 啊嘛。嘛。係啦，即係嚟好多次，可能你會影一次咁樣咯，可能真係好冇嘢做嘅時候就會去咯，係。平時都係爭取時間 shopping 咁樣嘅係。要食燒肉啊，壽司啊。係啊。Hello，係啊。你入到嚟咧，同我哋 say 個 hi 先。Hello。有邊個喺度咧？入咗嚟先，幫我哋分享下啦，好嘛？咁啊 Felix 咧今日同我哋一齊做到，我哋用2個半鐘嘅時間咧，最多係用2小時40分鐘好啦，唔可以多過呢個時間啦。我哋快講今日嘅靚袋，同埋出啲靚價俾大家，同埋因為咧你咧喺官網買咧都買唔到嘅，佢啲袋咧冇貨嘅，同埋係極度限量嘅。咁就算你官網你見到喂有呢個款喎，出嚟呢度有呢個款喎，你喺官網撳落去咧，佢係唔會賣俾你嘅，佢冇貨俾你嘅。我哋今日 hold 咗好少個量俾大家，得唔得？每一個款都係得2、3個、3幾個，有啲嘢得5、6個咁樣嘅啫。咁所以你啱嘅時候一陣要嗱聲俾錢。同埋我哋今晚咧，希望大家唔碌卡，唔好碌卡，無論海外啊或者係香港朋友都唔好碌卡，因為我哋極少利潤㗎，冇辦法。因為呢個係名牌袋嚟嘅，咁所以你知名牌袋根本係冇乜利潤啦。希望大家幫手啦。我哋山長路遠咧嚟到呢度都係諗住帶啲福利俾大家嘅啫。你買到已經好開心噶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幫手，唔好碌卡之餘咧，另外就係多啲分享啦，tag 下朋友啦。咁知道我哋有咁正嘅牌子啦。呢個喺東京啊，喺全世界都好 hit 嘅而家。阿黏黏話你個廣東話好好聽。我係香港人嚟㗎。佢係香港人嚟㗎，好得意。佢哋喺呢度咧，見到你，我嗨咗喺後邊咁樣。係啊。咁你我嗨咗咁耐，大家以為你日本人，不過其實你個樣都似日本人嘅，白雪雪啦，又 mix 啦，因為日本好多 mix 嘅女仔嘅係。都真係。係啊。日本人中意打扮。係啊，當然係啊，即係 Hello 嗱，入嚟咧就係 say 個 hi 先。嗱，入咗嚟嘅朋友同我講，我嚟啦，得唔得？我可以開始未？可以開始㗎啦，係咪啊？我哋同阿 Felix 一齊介紹下先。Hello，今日咧就要介紹呢個52袋。52袋，唔識點讀啊 ？By Hikaru Matsu 點樣讀啊？Matsumara。係啦，佢呢個設計師咧，佢係本身喺三宅一生嗰邊度做嘅。咁就包包，大家都知好出名個包包系列咧，就係由佢唔係淨係 design 咁簡單，係由一開始人手去砌出嚟嘅。咁佢咧自己出咗嚟之後咧，就成立咗呢個品牌啦。然後咧佢就由好似呢啲 puzzle 咁樣。係啦，由一開始咧去砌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佢自己 original 嘅一啲諗法同埋設計啦。然之後咧喺日本係勁受歡迎，因為而家 PVC 呢啲咁有玩味性嘅一啲材質嘅袋咧係勁好襯衫，同埋咧好輕便，跟住又唔會話好鏡石咁樣去用佢咯。粗用都唔怕，好多 size 都係擺得到手機啦，有尿袋啦，咁所以佢係非常之方便嘅。係，同埋咧佢咧嗰啲料咧係好靚嘅，因為你出邊咧佢有好多嗰啲壓皮啊、壓膠嗰啲，雖然你見到佢係壓膠啦，但係問題咧佢係用一啲好高端嘅技術去做啦，佢啲料都特別嚴選，唔係一般其他嘅一啲叫做合成嗰啲塑膠料嚟嘅。佢呢啲料咧係唔變色啦，唔會有味啦，甚至係有少少香味添。對抗紫外線。係啦，對抗紫外線，佢唔會話好容易氧化嗰啲嚟嘅，佢啲料係好襟嘅料嚟嘅。咁同埋佢有少少清香嘅味道喺邊，我自己係勁中意咯。同埋你會覺得襯衫係好 fashion、好靚、好 colourful 嘅。OK，少少就已經點綴得到，同埋佢個皮革咧，佢有啲皮革系列嘅，嗰個皮革嗰啲全部都係防刮花。如果我哋女仔整緊指甲咧，揩到都唔會驚話刮咗條痕會心痛。Vivian，可唔可以俾個咪俾阿 Felix？有啊，我俾個咪你，咁佢收音。呢個其實可以收噶啦，可以，已經開咗啦。Hello， 入咗嚟識個 hi 先嚇。係啦。好，記住咧入嚟幫我哋心心咧 tag 下朋友啦，分享啦。有冇各位姊妹已經幫我哋分享咗啦？子希幫我分享咗，仲有邊個幫我分享咗？係啦，公開分享啊！唔該，thank you。咁我哋而家介紹咧就係咧三宅一生前設計師呢個首創自己呢個喺東京做嘅潮牌啦 ，by Hikaru Matsumaru 係咪 ？Hikaru Matsumaru Mura Matsumura 係啦，啱啦，好啦，
就係呢一個設計師嘅名啦。咁啊，佢做咗好 hit 嘅品牌。咁啊，而家喺東京啊，喺亞洲地區啊，好多世界地方都有好多嘅明星啦、名模啦、網紅啦，好多潮人啦都會用佢哋嘅品牌嘅袋嘅。有冇朋友之前已經係認識佢哋嘅品牌，或者係已經用緊㗎？因為上年咧，我嚟東京嘅時候咧，都有介紹過呢個品牌啦，佢都好多姊妹有買嘅，係咪啊？有啲人買幾個添，有冇人已經係用緊㗎？同埋其實嗰啲袋咧好輕啦。同埋擺嘢都擺得好多嘅喎，係好輕，同埋咧佢咧有唔同嘅袋帶，長短帶都有嘅，咁變咗咧你襯得好 fashion 又得，着牛仔褲嚟襯佢又得，甚至你襯到好斯文啊，着裙嚟用佢都 OK。再唔係咧，你話咧我中意咧作為一個好似一個手提袋咁樣去拎都可以嘅，好方便嘅手腕袋係啦，好似 Phoenix 咁樣手腕都好靚。手拎又得，係啦。佢每一季咧出嘅款咧都有好多啦，同埋佢呢個數量係好少嘅。過咗咧你就會冇噶啦，冇咗嗰個款咧。譬如好似呢啲有啲料咧，佢做出嚟，你見到嗱近鏡俾大家睇下，你睇下，見唔見到佢壓呢個紋啊？佢每個係用人手工去做嘅，好襟嘅，佢唔會變形啦。同埋最緊要就係佢個料係好靚，唔會容易變色嗰堆嚟嘅。咁五金都係勁閃。佢啲五金係好閃好靚啦，又唔容易變色嘅，咁所以係好正。咁我哋今晚咧，其實你上年買到啲袋咧，今年已經好多都買唔到噶啦。嗰啲批料咧出晒之後就冇噶啦。Hello，Eddie 你好啊 ，Eddie Law 你好啊，全部都係限定款式。係啊，限定款式嚟嘅，每一季都有新款啦。咁佢哋係季都出完之後就冇噶啦喎，好正。同埋好似今晚呢啲咧，有啲係得一個，有啲係得兩個嘅啫。所以你喺官網見到都買唔到嘅，係冇人喺官網買過真係。要搶啊！真係嚟到門店咧都買唔到啊！好多時啲款都 OK。咁啊，今晚咧好好啦，佢哋幫我哋每個款咧，有時係留得兩個，有時係有三個。咁你睇下一陣有啲咩款自己中意嘅，嗱嗱聲撳關鍵字好冇 ？Hello Eddie，Hello Christine，Hello。嗱入到嚟幫我深深咧 like tap 朋友，我想問畫面清唔清楚啊？需唔需要加 WiFi？而家變咗 4G， 有 delay 可能。需唔需要加 WiFi 啊？呢度都有。呢度有冇 WiFi？呢度有。清唔清楚啊畫面？畫面係清楚，但係聲音咧，撈得有啲嘈咗出面。唔係，我想問你哋咧，香港嘅朋友聽嘅聲音畫面清唔清楚？主要係頭先出面嘈嘅時候收埋。頭先都有。哦，唔怕，有，因為係街嘛，呢個街鋪嚟嘅係啦，呢度係我哋佢哋嗰個旗艦店啦，有街鋪，我哋又帶咗咪比較 sensitive 啦，咁所以咧清楚啊，咁啊 very good 啦，太好啦 ，OK， 好啦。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分享深深咧，我哋開始出唔同嘅袋款，好冇 ？Hello Bobo，good 啊，太好啦，多謝你。阿 Joyce 話清楚，好，冇問題。好，咁我哋你係想睇我揀 Wendy 嚇 ？Hello， 太好啦，大家入嚟啦。我哋今晚要早喎，要快喎，得唔得啊？大家可唔可以跟得到個 tempo 先？我哋快得唔得先 ？OK 嘅，大家 OK。快 O 唔 OK？OK 嘅，大家 OK。快做得唔得 ？OK。係啦，靚嘅要快。我好想呢個咧好靚，呢個新嘅呢個勁靚，我好中意啊！呢個真係勁好靚，佢有 part 樓㗎，入邊中間仲要 part 樓啦。同埋方方正正勁好擺嘅。係啊，同埋佢個感覺，佢又咧有 vintage 嘅感覺。我想講佢有 vintage 嘅感覺，然之後佢又好 fashion，係 fashion 得嚟又好特別，即係你會覺得係好開心嗱。呢一個哇，唔出關鍵字先，同埋呢啲係好少數量嘅，得好少嘅啫。得唔得？我哋有幾多個色啊？呢個我出呢一個啊，呢個好靚啊！呢個有兩個色，有兩個色。呢個係灰色同黑色嘅。灰色同埋黑色，都有灰色好靚。如果黑色係點樣？自己教少少長短。黑色就係呢個黑係咪啊？係啊，黑色就係呢個黑啦。黑色就係呢個黑。咁個 size 有 size， 呢個正方形啦，呢個長方形啦，係咪？顏色係啦，個顏色就係呢個黑，不過個 shape 咧係啦，個形狀就係呢一個咁樣。咁我哋今晚快做，好嘛？哦，呢度有兩個色，呢一個形狀有兩個色嘅，你要打就快打。呢個係得兩三個，每一個款得兩三個嘅啫。因為 even 有啲人咧嚟東京咧排隊去訂咧都訂唔到嘅啲款，佢每一批料咧係限量嘅。嗱，我俾大家頭先都睇咗咧，見唔見到佢哋壓起呢啲料壓出嚟？呢啲咧壓完之後，因為每一次批次咧做嘅顏色咧可能少少咧。係分別嘅，咁所以每一批料用完之後佢就冇噶啦，佢就翻唔到轉頭，佢訂唔到多嘅。咁希望大家明白，所以唔係話我俾錢
錢唔係大晒，佢哋有錢啊，係啊，有錢佢都做唔到㗎，係冇量嘅，因為佢所有嘢都好珍貴，所以喺世界各地佢啲款咧都係炒款啦，同埋佢啲款咧係好珍藏款嚟嘅，佢轉頭出完就冇㗎啦。咁上年有買到啲朋友咧，今年其實你完全見唔到嘅，你嚟到佢專門店啊，去到官網都揾唔到嗰啲料嘅，啲料係停產㗎啦已經係。所以 Eddie 咧頭先話上年買咗嘅，恭喜你！你今年睇啱咩款咧，你要嗱嗱聲買一兩個啦。咁你下年咧可能又揾唔到啦，啲款就冇再出㗎啦。OK， 係啦，大家中唔中意呢個款？呢個款靚唔靚啊？嗱，咁我如果 OK 嘅，我而家就做呢一個款俾大家先啦。咁咧佢今次咧，我哋都係有一個限量少量俾大家。呢個款咧係可以擺好多嘢嘅，可唔可以幫我攞遮啦？我想講，我試過啦，擺水樽啦，擺遮啦，擺銀包啦，擺乜嘢一大堆，全部乜都可以劈晒落去。佢個容量都幾大，係啦，手機啦，叉電器啦，綽綽有餘啊。係啊，跟住紙巾啦，跟住我擺把短遮啦，咁啊，譬如我短遮擺喺度啦，又可以擺啦。係啦，跟住鎖匙咧仲可以擺啦，紙巾嗰啲全部都可以，我連把遮都擺埋啦，仲有綽有餘嘅空間，見唔見到？好輕，因為佢唔跟住好靚袋啊，佢唔使話一定硬咗喺呢個 size 就呢個 size，跟住勁靚咯呢個 size，你睇下幾靚，勁襯好靚啊！同埋嗰條帶咧，佢都可以轉，可以咧調整啊。調短少少又得。係啊，條帶可以調整長短啊！我自己係勁中意呢個 size，呢個顏色又靚，睇下 fashion 到爆。好襯你啊！係啊，我都係用我橙色覺得就手拎都好靚，好靚就咁靚，靚唔靚？靚唔靚先？嗱，靚嘅打個靚字得唔得？真係好靚，講將條真。鏈擺入去，跟住當手拿包咁樣。係啊，當個 clutch 嚟攞都得。即係譬如你去食飯啦，去晚宴啦，去 cocktail 啦，嗱，譬如你咁樣咧，好名貴咁樣拎，係一個 clutch 嚟㗎係。我覺得我會買咯，係啊，唔會撞款啦，中意。不過我中意呢個長 size，我情願多少少多佢300-200蚊啦。其實係爭少少。呢個 grand 啲嘅。係啊，呢個 grand 啦，同埋呢個型嘅。lady 少少咯。係咯，呢個就好 Q 啦。咁我自己咧會中意你佢有兩個色，有灰色同埋有黑色。我自己好中意灰色嘅。Hello Anna，Hello。嗱，OK， 靚唔靚先？大家覺得靚唔靚先？佢真係好好用，OK， 得唔得？超容易、超方便嘅擺嘢。咁我出個關鍵字，睇下邊個要。我哋有係咪兩個色嘅關鍵字一齊出啊？要分開。你有兩張圖片嘅？有。哦，好，我哋出有兩個色，靚係咪？邊個覺得靚啊 ？Queenie 話靚，窗號咧都話靚，仲有冇邊個覺得靚？佢真係可以擺好多嘢嘅喎。你睇下，我而家仲有好多個空間，我仲可以擺紙巾啦、濕紙巾啦、鎖匙啊，全部可以劈晒落去。唇膏啦，係啊，銀包嗰啲全部可以劈晒落去。我擺咗把遮落去嘅，其實擺咗把遮，我把遮好有啲大。彈性咧，我覺得咁樣幾好喎。你真係唔驚話啲人形狀唔啱。係啊 Wendy 都話靚。但係個價錢唔貴，佢呢啲係限量款嚟嘅，仲靚啊！個價錢都好靚 ，OK， 2字頭嘅，2字頭，嗱小心，我哋一出曲咧要馬上搶噶啦，嗱如果冇咧就冇噶啦，好 A13，如果中意灰色嘅打 A13，正到爆 A13得唔得？官網係買唔到嘅，你唔好諗住去官網揾啦，因為嚟到門市都冇貨嘅。我想講，佢係專登留俾我哋噶，好癲啊係。係啊，所以我哋係勁開心。都係得嗰幾隻，都係得2-3個。係啊，佢將所有，佢話咁多，連大阪都冇貨，大阪啲貨都俾晒我哋啦。大阪都唔好諗住有，因為我之前喺大阪做過啦，大阪都冇貨。OK， 咁所以你唔使諗，所有 A13自己中意嘅快啲打。A13超大啊，2988。呢個係最新最靚，我好中意呢個，同埋個 size 係超方便。地呢個，係啊如果唔驚俾大家睇到入邊嘅話，同埋呢啲款係唔會勾㗎，我想講，超易襯衫，4季都襯到。你冬天着褸啊得，着冷衫、着長衫，跟住夏天着 T 恤牛仔褲，呢個係好靚，2000零蚊，好正，啱唔啱？非常易襯。如果你話我唔中意俾人見到嘅，你可以喺入邊咧加一個塵袋咁咪得咯。你話我唔中意俾人見到我入邊有啲咩喎，咁你咪加個塵袋咯。再唔係咧就咁，我覺得其實 OK 啊咁樣。其實跌多一塊其實如果你話超級透，唔會透啊，少少透冇所謂，其實唔會話影響。因為我個咪黐住咗，佢有磁石，唔知係咪磁石？OK， 好嗱，呢個就係 A13啦。如果呢個顏色嘅話，得唔得？A13，必買。佢有黑色嘅。如果你話你唔想透，你可以揀黑色。黑色就係呢個色啦。黑色真係睇唔到嘅。嗱，黑色就完全睇唔到。審美主義啦。冇錯，黑色係完全睇唔到。咁咧你就可以要呢個 size。如果你話
呢一個尺寸，要呢一個尺寸，要黑色嘅話咧，可以揀呢個黑。咁係呢個咩關鍵字啊？呢個黑係咩關鍵字啊 A 十黑色係 A 十，但呢個兩個一齊出啊嘛。呢個唔同 size， 佢有冇黑？你話有兩個色嘅呢個？嗰個就有兩個色，呢個就 A13同埋佢係黑色咯。呢個係關鍵字係乜嘢？我意思係話呢個。呢個嘅黑色係咩呢個黑色係？A12，嗱，呢一個嘅黑色係 A12，呢一個嘅黑色係 A12。即係呢個款但係長身嘅係得唔得 A12。係啦，唔好睇呢個，好呢個似成啱。係啦。嗱 A13係灰色，可唔可以俾多一個 label？ 可唔可以俾多一個 label 我？可唔可以俾多一個 label 我？係，唔該。Thank you。明唔明白啊？大家明白啊？嗬，明白。即係呢一個款咧，有兩個顏色，一個黑色，一個灰色，係呢一個嘅尺寸，一個叫 A13，一個叫 A12，就係咁啦。得唔得？A13 係灰色，呢個灰色係 A13，黑色咧就係 A12，呢一個款嘅黑色叫做 A12。OK， 好啦喎，咁我哋去下一個啦，好冇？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又 show 呢一個款啦。如果呢個細少少嘅，呢一個細少少，咁佢都可以嚇。哦，明 OK， 好啊，咁佢揀唔揀啊？你揀。都可以揀，呢個可以斜咩？呢個好靚喎，呢個。展示我個磁石。OK， 可以。呢一個咧可以斜咩啊？又唔會太廢嘅廢包。係啦，唔會太廢嘅廢包，好靚。呢個細細地，但係佢好可愛。嗱，頭先嗰個長方形嘅黑色咧就係呢一個黑嚟㗎啦 ，exactly。唔易刮花嘅，我有一個黑色，唔會花嘅，唔需要擔心。咁佢可以擺好多嘢啦。黑色就完全遮晒入邊有啲乜嘢啦，唔需要話驚俾人見到入邊有啲咩好尷尬咁穿咗出嚟，唔會嘅。OK， 好，咁我俾大家睇下個形態先。佢全部咧就係人手製作啦，嗰啲五金嗰啲全部都好靚嘅。佢做一個都要好長時間，因為穿啊、裁啊呢啲咧全部人手做，佢就唔係話機器大量生產嗰堆嚟嘅，所以佢咧就係要做工好精緻，同埋嗰個過程咧都好漫長。That's why 佢做唔到大量生產，因為佢好要求嗰個 quality 啊係，同埋呢啲料咧佢係唔係一般嘅料嚟嘅，係冇任何嘅毒性啦，同埋唔會有怪味啦，同埋仲有香香嘅味道添。OK。呢個等轉頭佢哋報好冇？呢個 size 如果你哋中意嘅，我轉頭叫佢哋報。等一陣先。好，咁 Hello Shirley，Hello 嗱，但係呢一個咧，上次都好多姊妹有買到呢一個。呢一個咧，佢可以做長短帶嘅，可以手抽嗱，佢可以變咗一個咁個袋。佢入邊仲有多條帶嘅，可以做手環嘅呢個。嗱，呢條帶可以換嘅，嗱呢條短帶咧，即係譬如你想話，我想孭上膊頭做一個手環袋，係咪？即係一個膊頭上膊頭個袋可以換條短帶。你話我想孭長嘅咁可以，跟住呢一度咧，佢直情可以變形添啊，可以變成咁樣又得。餃子袋啊。係啦，變咗個餃子袋咁又得。再唔係咧，你可以將呢個角咧，你話我唔中意，我中意特別啲嘅，有線條感啲，就可以將佢攝入去又得。即係你冇乜嘢，唔會太多嘢裝嘅時候，你咪可以攝入去咯，可以精美啲咯。佢又可以變一個 clutch 嘅，好似元寶型咁。係啊，我覺得好靚。好靚啊！見唔見到啊？好襯，好靚啊！好襯嚟啊！好襯好襯，太容易襯啦，係。係真係睇。見唔見到啊？係任何人都孭到嘅呢個袋。真係求其着件衫可以求其着件衫都好靚，超靚，好 Q， 同埋好青春。OK， 嗱，有冇人中意呢一個款？呢個款靚唔靚？嗱，呢一個咧就係有兩條帶嘅，長短帶都有。咁呢一個咧係有兩個 size 係咪？有兩個 size。呢個細 size，呢個係細 size，呢度有一個大 size，呢個係叫大 size。佢可以換咗個手環咧，就變咗係呢個手環袋嘅款噶啦。嗱，即係譬如你話我想換個短帶，佢就變咗係一個手環袋咯。OK， 你話如果我想長帶都可以，你就將佢轉成長帶，明唔明啊
OK，有兩條帶嘅，呢個係細 size，頭先嗰個大 size，咁你睇下你想要細 size 定大 size 啦。細 size 我出一出先，噔噔噔噔。Hello， 入到嚟咧，心心咧，幫我分享下有邊幾個姊妹喺度啊？入咗嚟分享下嚇，唔該晒。好啦，如果呢個細 size 灰色 A3 得唔得？如果你喜歡嘅可以自己盡快打啦。A3呢個 OK。超靚，好骨子，好靚。好，咁我哋而家咁樣，小助手可以幫我咧，你睇下塞啲嘢落嚟先又係，將你銀包啊、電話啊、鎖匙啊咁樣，我塞俾大家睇。有冇人想知個容量擺幾多？有冇人想知個尺寸啊？我哋有一邊出咧，可唔可以一邊咧將個尺寸掟出嚟啊？大家可以睇到。嗱，你睇下喎，我又將把遮劈落去，遮啦。Power Bank 啦，手機啦，然之後咧仲可以擺銀包啦、紙巾啦、電話啦，其實你長包嗰啲都可以擺到佢，乜都擺到。係啦，就係咁啦。跟住你可以咁樣接埋添，仲可以好骨子啊，係咪？我擺啲，擺咗啦，你睇下幾靚，好輕巧，好靚。就本身個袋又輕咧，係啊，跟住呢個位置又柔軟，佢特登做嗰個設計係令到我哋嘅膊頭孭落去唔會攰嘅。係啊，好靚，我真係覺得真係真心好靚，同埋好舒服啊！孭上身，佢係好輕，即係其實你帶住呢啲袋，你中意去游水又得，你中意去 party 又得，其實係好百搭一個袋，就唔會攰咯，拎住呢個袋係跟住咁買嘢。你係襯任何衫都得㗎，你覺唔覺？你中意可以襯到牛仔褲都得 T 恤牛仔褲又得。襯件泳衣拎住佢又得，跟住咧着條好斯文嘅晚裝嘅裙拎住佢又得，條帶換一換得，再唔係你拆咗條帶又可以變咗一個 clutch 咁樣拎住。有得校個長度嘅，冇錯，每一條帶再有兩個位調節，係有多個窿喺一條帶佢可以咁樣睇，可以上膊都好靚，好出嚟啊！真係我真係太容易 carry。其實呢個顏色仲好睇，係啊，呢個顏色好靚，衫米地。我中意呢個色啦，同埋灰色。其實我係中意佢透明嗰啲系列嘅。佢透明系列好而家就係靚，中意呢啲有少少換味感嘅系列。係啊，同埋咧夏天你會發覺咧，攞一個潮爆袋咧好緊要，因為你會係全場嘅焦點啦，因為有少少顏色啦。有時咧你唔需要話攞好大個袋嘅，有時你出街夠用就得㗎啦。有時好大個袋咧，反而係我覺得會好 clumsy 啊，好累贅啊咁樣。除非你下一下就要孭好多嘢出街嘅啫。如果唔係咧，你話盡量輕便啲啦、精緻啲咧，尤其是你去食飯啊、翻工啊咁樣，呢啲袋係已經夠晒使啦。你諗下，連把遮都擺喺度喎，大銀包又擺喺度啦，電話擺喺度，power bank 擺喺度，其實係勁方便。多一個 size。係啦，如果你話我好多嘢擺嘅咁樣，呢個咯，就可以揀大一個 size 咯。呢個大 size 嚟嘅，佢都可以有兩條帶，長短帶都有，見唔見到？長帶啦。短帶啦，你就咁換咗佢就得㗎啦。跟住入邊咧，亦係可以好多變化嘅。你可以變成一個餃子袋啦，攤開個嗰扣得啦，變咗個餃子袋。見唔見到啊？好方便啊！手環就係一個手環，咁樣拎手環袋。咁樣薄身好多，又有感覺。冇錯啊！然之後咧，你要換條長帶咧，我中意上膊喎，OK 喎。我見有啲人而家係自己加一條 DIY 一條彩帶，又有另一種換味。係啊，你可以自己換一條你喜歡嘅帶都得㗎。係啦，咁但係我而家覺得佢呢個原裝帶都幾靚咯。係啊，好靚啊！呢個靚唔靚啊？OK，好靚啊！嗬，好正。唔使鏡石去用，但係又有時尚感嘅。同埋佢呢一個咧，呢個料咧，佢專好多工㗎。佢唔係淨係話一個平面嘅設計，你見到冇？呢度咧其實佢係立體嘅，脹卜卜嘅。佢壓到咧，佢係一個立體嘅痕喺度。佢呢一個係用好貴嘅機器咧，逐塊做出嚟嘅。機器壓製之後，人手機器壓製，然之後咧再逐 part 咧去穿啦、去冚啦，係好多工嘅。佢話穿呢個每一格穿咧都要好多時間啊，所以呢一個做工係好複雜。同埋佢哋話會報銷勁多，即係可能1000塊有1/3都會報銷。佢哋對個 quality 好執着，少少咁多99%，有1% 唔 OK，佢哋都唔會要嗰一塊。哦，佢話原來咧呢個咧耗損率係好高啊，要壓呢個嘢壓得靚啦，壓得好四正，同埋唔變形咧係耗損好多料嘅。咁所以佢話每1000塊可能有1/3嘅料可能都掉晒㗎啦，係。咁所以咧個做工係好貴啦，係啦。咁個成個
做嗰個要求咧都好高嘅，所以你見到佢所有嗰啲五金啦、物料嘅選用咧都好謹慎，要求好靚。OK， 但我真係好中意佢，好輕，同埋真係拎嘢好好啊，設計感十足。唔使諗啊，咁一出街拎呢個袋，跟住掟晒啲嘢落去就得啦。係啊，同埋咧你會孭出嚟咧好靚啊好。又有時尚。Hello Amy，Hello 有時尚感，呢個係好緊要。同埋你平時咧襯衫係覺得勁容易襯咯，超容易襯。你唔會覺得有啲咩衫襯到？你諗下，你着褸又得，着冷衫又得，着長冷衫又得，甚至你有時咧而家咪好興啲中式衫，其實中式衫攞呢啲都好靚嘅，或者有啲東方味嘅衫都冇限 design，冇限 design 咩都襯到。冇錯，就算民族風嘅衫佢都襯到。我就覺得佢咧係超容易配搭，勁百搭。係咪個形狀咧係又特別喎？可以變嚟變去變唔同嘅形狀啊，係。OK， 好，咁啊出啦，好似呢一個款咧，我哋有2個尺寸嘅。好，姊妹們，我哋出一出俾大家。灰色啦，我而家呢一個，我呢個得一個就係咪得一個啊？得一個就係呢個。我呢個咪得一個啊？我呢個好似得一個啫，呢個色好似得一個，已經冇晒啦。呢個 size 嘅呢個色。係啊，好鬼搶手。佢真係好快，啲嘢冇晒。你中意點樣變佢都得嘅。係啊，中意屈佢幾多角度都得，得唔得？變形袋。係啊，變形袋嚟嘅，佢自己都可以屈喺入邊。OK， 多嘢啲嘅就揀大個。係啦，如果你朋友仔咧，各位咧就係姊妹，你多嘢裝嘅可以揀大 size 嘅。我覺得我比較高少少咧，又比較大隻啲，我就中意揀個大少少。如果係啦，如果你中意多嘢啦，同埋咧中意裝大啲嘅袋啦，即係多嘢啲咧，咁你可以拎大啲嘅。如果你話我貪方便嘅，我要好精緻、好精美嘅，咁你可以揀細嘅款。OK， 好，我哋出個關鍵字俾大家。好，呢度喺邊啊？嚟啦 ，OK， 好嘅，呢一個咧就係 A3，細 size A3。要搶啊！係啦，細 size A3得唔得？嗱，自己打關鍵字而自己搶啦。呢個可以變唔同嘅形狀噶，變成餃子袋都得噶。A3 有咩色啊？A3呢個尺寸。A3呢個色。A3呢一個得一個色 ，OK， 得一個咋，係啦 ，OK。如果要自己快啲打啦 ，A3 呢個係細 size A3，明唔明？好，咁如果去到大 size 啦。大 size 呢個都可以變餃子袋嘅，又係咧有多條帶喺入邊嘅。同頭先講一樣嘅。係啦，好多 function 嘅，爭100蚊喎，哇，爭100蚊咋？爭100蚊咁。你睇下，以為老虎都揀過。得一個色冇晒啦，哇，有幾多個我哋？爭100蚊喎，得5，呢個有幾個？呢個 size 咧就有5個嘅 ，OK， 呢一個 size 有5個。如果我係爭100蚊，我梗係要大 size 啦。大 size 好，因為呢個色好靚，夏天咧用呢一個，我建議大家夏天啊，秋冬去到秋天用都好靚。你睇下，就算你擺一個淺色嘅塵袋啦，笠晒你嗰啲隨身物品都 OK 噶。當你入邊嗰個係淺色嘅塵袋咧，咁你裝晒啲嘢咧，其實唔核突噶，好靚添，得唔得？好啦，呢一個叫做 A2 得唔得 ？A2 2680呢個大 size 爭100蚊咋，一定係揀大一個啦。除非你完全唔需要話裝多嘢嘅，好簡潔嘅，都去街唔使點樣拎嘢嘅，又唔中意拎大銀包嘅，咁你就可以揀細 size。即係我而自己咧，我就會 suggest 咧 A2啦，佢唔會太大，同埋佢就算咁樣拎都好靚。你諗下 ，sorry， 佢就算咁樣拎都好靚。Hello Macy 你好，嗱你今日夾上膊，最緊要係佢上膊都舒服，大啲咧上膊都好啲，明唔明啊？咁你可以攤薄啲又得，嗱我攤開俾大家睇下。如果你做手挽袋你睇下，咁都好靚喎。呢個手挽，我襯你呢件衫添，係咪啊？因為係淺色衫啊，其係啊實中意點樣襯都得。其實佢呢啲咧襯深色、淺色都咁靚㗎。係啦，就算你襯啊，着緊綠綠地啊、藍藍地啊、啡啡地啊，咁都冇問題嘅。你襯嘅衫，所以勁百搭嘅呢啲袋係。OK， 好啦，
好，關鍵字出咗，好，我哋再去下一個款啦喎。入到嚟嘅姊妹先嘅 hi 先啦嚇，同我哋深深嘅 like tap 朋友啊，唔該。嗱，其實佢今年咧，佢出咗好多手機袋，有冇人中意手機袋？佢有好多好靚嘅手機袋，係五顏六色都有嘅。有冇人中意啊？如果有嘅，同我講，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不過我自己真係覺得，哦，跟住咧佢有一個呢個水桶袋都好靚喎。OK， 嗱，水桶袋快出啦！呢個有咩關鍵字？呢個咧就係有咩顏色㗎？A14水桶袋係咁嘅，好靚。不過呢個係得一條帶係咪？佢但係可以較長短嘅一條帶，但係嗱，好似呢一個咁，我可以手挽，亦都可以上膊頭。你可以攤直嘅，可以攤落，得一個色啫，得一個色，得一兩個啫。OK， 咁而家呢一個咧係叫做 A14，得一個色。OK， 快啦 ，A14 冇就冇噶啦，係得一兩個嘅咋，呢個都係2280。咁咧呢個帶咧可以較嘅。嗱，呢度你見到咧，佢有多個窿啦，你可以將呢條帶咧褪上去，咁條袋帶就會長咗啦。同埋呢個袋帶咧都可以褪埋上去呢個勾，褪埋上去之後咧佢會長啲，咁啊可以夾膊頭啦、上膊頭去孭啦、斜孭都可以嘅，側孭都得嘅。OK， 好，轉頭孭俾大家睇下。再嚟有冇人中意大袋啊？佢都有出到大袋啊，冬季呢個袋就係大啲，係之前冇嘅喎。咁我覺得呢個袋咧上身都好靚。有冇人中意呢個款？呢款好靚，好 bling bling 啊！見唔見到啊？好閃啊！同埋你見到咧，如果你拎個咁嘅袋行街咧，夏天咧係好 sharp 醒嘅，9條街都即刻見到你個袋，好閃靈靈。其實佢個袋係好靚嘅嗰啲質料，你上手咧你會見到哇，好有光澤感啦，好 fashion 啦，潮到爆啦，同埋拎上身咧，佢令到你個人咧好醒目啊！嗬，即刻點睛，即刻係啊，即刻點睛咗，好醒目。跟住覺得你個人好 fashion 啦，即係再俾你着襯衫好靚都可以。你着得好 casual，啊白色 T 恤一件，你就拎佢個袋已經好醒神啦。所以佢即係我覺得係一分錢一分貨，係啊，真係好靚，好特別啊係。同埋佢最緊要係佢而家呢啲款咧係個個都係炒價啦，咁仲要係有錢都未必買到嘅。佢喺官網咧，你撳落去係冇貨俾你嘅係。好正嘅 ，Crossover 出咗個系列，勁快就冇晒。係啊 ，OK。嗱，好，咁我哋有兩個色。如果係呢一個色咧，我哋有呢個。我自己都覺得呢個款係，冇關鍵字嘅。我出咗啊 Venus 另外一個先。好啊，出咗呢個先。多謝你。嗱，我哋出咗呢個俾大家。噔噔噔噔，呢個手環你睇下呢個。即係如果你話你中意上膊或者係手環，其實你可以變咗佢呢個細細地咯，呢個都好鬼精美啊！你睇呢個咁細個上膊幾靚，襯衫都好靚噶，係咪啊？咁你去街啊、食飯啊，呢個袋係好，即係點講咧？係即刻令到你覺得你個人咧好有 taste 啦，同埋好高貴啊，好 elegant 啊！即刻就係咁樣嘅啫，但係又會覺得你勁潮喎。唔會係普通嘢咯，一望就覺得哇靚嘢嚟嘅喎，好特別啊咁樣。係啦 ，OK 好啦，如果呢一個款咧就係 A14 就係咁嘅，可以上膊頭嘅 ，OK 得唔得？勁 Q 咯，我覺得呢個款都好靚，唔會太累贅。嗱，你中意咧變得佢好型咁樣拎就得，手挽都得嘅。手挽我唔中意上膊頭，咁你咪可以手挽咯。就咁就得㗎啦！你睇下呢個形狀，係咪好似好燈籠咁啊？好靚！呢個就係 A14啦。OK， 好啦，自己快打關鍵字啦。呢個茶色其實係好靚㗎，茶色好靚啊！我好中意呢個啡啡地。好，咁阿叔呢個有關鍵字嘅，頭先嗰個有關鍵字。冇，不過。而家整緊學，好啦，等陣。好，咁我哋而家出下手機袋，有冇人用手機袋？有冇人用緊手機袋？有冇人中意手機袋？其實我哋有啲好靚、好 colourful 嘅手機袋。手機袋啦，嗱呢啲你中意可以去
去街啊、落街啊、去旅行啊，或者係平時去街用都得。手機袋其實佢唔廢嘅呢個包，佢可以當係裝埋銀包啊、紙巾啊、手機乜都裝到噶啦。同埋條帶咧，你中意單邊孭又得，斜孭長孭又得。呢邊可唔可以幫佢教呢個？呢個冇，呢啲冇。教長問佢咯。嚇冇咩？係啊，呢個冇晒 size 啊，冇晒量，買到斷晒。係啊。好多款咧，其實好靚嘅，但係咧問題咧就係咧，佢可能太 hit 啦，一嚟咧就俾人掃晒，一出都俾人掃晒，所以係好多人咧會嚟呢度朝聖呢隻嚟買。係都係手機但係有啲呢兩隻咯。OK，呢啲冇咩？呢啲都冇啊？叫佢問一問，打一等。呢兩個有，呢兩個有仲有兩個色，但係就冇咗個版喺度。哦，OK，有邊幾個係有邊幾個有貨啊？睇下有邊幾個色係有嘅先嚇。OK。但係有得。嗱，其實咧今日咧，因為我哋要快做啦，咁你哋完咗直播咧，可以喺馬上框框咧撳落去睇晒所有款啦。因為你見到啲數量咧係好少嘅，俾人撳咗咧就會即刻就會售罄噶啦。咁啊，大家盡快啦，如果要嘅話。同埋咧，你可以銀行入數啦，可以 PayMe 啦，可以 Alipay 咁樣。幾靚啊呢個！我中意佢嘅手機袋。嗱，今晚仲有呢一個。呢個係真皮嘅手機袋，全皮嘅手機袋，都係佢哋嘅 pocket leather。你可以裝銀包啦，銀包啊、手機啊嗰啲裝晒入去都得嘅。Hello， 三哥你好啊！呢一個咧，男士女士都得嘅喎，男人都可以用喎呢個手機袋，男士都用得㗎呢個，幾型，呢個好靚。嗱，照出。如果係呢一個款呢個手機袋咧，呢個叫 A4，銀包啦、紙巾啦、手機咧都可以裝入去嘅。嗱，另外呢一個啦，呢個色咧就叫做 A5，呢個色叫 A5，得唔得 ？A5。好。嚇？呢啲 OK 唔錯，好新款係啊，好新款 OK 好，咁我哋咧再去啦，咁跟住我哋 show 下後邊啦，我哋大袋頭先嗰個上咗未啊？頭先嗰個透明大袋，係啊，好靚啊，三個可以買俾老婆，好靚，頭先有好多靚款啊！頭先嗰個有冇？佢問緊我哋做緊，我哋而家攞一個啦。攞一個有冇人中意？超輕嘅，今晚都有背囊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新款啦，亦都係男士女士都孭得嘅。其實有好多明星啊、紅人啊、潮人都會用佢哋嘅袋。有啲翻工人咧，好中意用呢啲黑色嘅，超輕又裝到嘢啦，係咪？成日叫呢啲做走路勁快就走，一翻工就拎呢個，又裝到嘢啦。水樽又擺到，放 passport 係啊 Gigi 話放 passport 一流，冇錯。係啦，呢一個同埋呢個窩夫設計咧勁舒服咯，跟住有個手感咯，撞到又唔驚，好似 waffle 保護係啊。呢個似窩夫喎，呢個咧係勁輕嘅，同埋咧入邊個內格都好大。你中意可以加個內袋喺入邊，其實乜都擺到㗎，佢係啊，仲有幾格，仲有幾格嘅。咁你中意擺一個袋喺入邊，成個袋成份嗰啲自己私人物品，成個拉埋拉鏈，成個袋擺落去都得，咁就成份嘢走得㗎啦，係。因為佢完全唔搭膊頭，呢個勁舒服啊！條帶都靚過人㗎，嗬！你睇下佢，係條帶啦，有得較長短。條帶係有得較長短嘅皮啦，一邊皮一邊係織帶，但係佢啲織帶好靚嘅。嗱，佢啲嗰啲窩釘勁靚，啲手工好靚。超推呢個啊！我自己都好中意。佢呢度咧係我有佢嘅綠色啊！你有佢綠色啊？哦，正喎！呢一個咧佢係可以調長短㗎，好容易孭呢個，斜孭又得，好靚咯呢一個。即係突然間去旅行啊，或者去2日1夜都裝得好多嘢喎！你睇下，都擺到㗎啦。會同埋型啊！我覺得好型，同埋輕啊，好輕，同埋佢唔勒膊頭嘅。即係如果你話我想調佢短啲，咁可以喎。咁你可以即刻將佢咧啲扣咧，佢去到好短都得，開到好短都得㗎。去到咁短都得。係啊，去到好短，跟住可以直接單邊咁樣掛住喺個。變咗係單邊袋，就咁上膊咁樣孭又得。翻工
你話我想裝個細嘅 iPad 喺裝個 iPad 啦，翻工啊咁樣呢啲係完全冇問題。翻工啊、去街啊、去旅行啊，一流我不得了。平時係裝一個好大嘅化妝袋，跟住翻到去公司先化妝。正勁正呢個。我都好中意化妝袋，我都係咧去翻到公司做嘢先化妝，平時唔化妝。咁你化妝袋啦、銀包啦、遮啦、鎖匙啦、水樽啦，一大堆嘢諗到嘅都整晒去。快得放得到冇錯落去啦。即係所以阿 Dennis 講得好，呢個走佬袋嚟嘅。你有乜嘢諗到嘅可以掉落去，件衫就可以好掉落去。靚嘅走佬袋啊！仲要好輕，佢本身真係好輕，同埋呢啲料咧好襟磨嘅，你見到冇？佢呢啲咧係好襟嘅料嚟嘅，唔使驚話咧要鏡石我覺得佢有個啊。cushion 感喺度咯，係咯即係入邊有時裝咗啲乜嘢，佢都會俾人撞一撞，佢都會 protect 到。冇有錯，時你哋夏天咧，天氣冷氣開得勁咧，覺得凍咧，披肩仔啊、外套仔都可以擺到落去。哇！佢係用好多錢，佢淨係做呢一個壓紋咧，做壓紋係好難嘅，要好貴嘅機器你先做到。呢因為個品牌都唔行一般路線。係啊，佢係行一啲都比較中高端嘅，人哋做唔到。冇錯，你諗下呢啲咧，根本你連仿都仿唔到。你邊有一啲機器做咁高端嘅物料出嚟？呢啲物料係揾唔到啊，同埋呢啲物料咧，你喺坊間都揾唔到啊。所以係大家都會覺得哇，一望好特別。你喺出邊冇類似嘅仿品，你可能其他品牌名牌可能好多仿品，因為你個廠出一大堆料，然之後其他啲咧就會攞咩 A 貨、B 貨、C 貨咁樣攞出嚟咧去仿，但係呢啲係完全仿唔到，佢係超高端嘅物料嚟嘅。咁啊，基本上咧，你望落去，哇，好 cyber 喎，好有型喎，同埋勁輕喎啲物料，咁所以咧佢係值錢喺呢度咯。咁物料贏晒，佢設計感十足，係咪？大家可以近鏡望下。佢淨係壓呢個紋已經用好多錢，淨係呢塊料都用好多錢嘅，所以你諗下佢嗰啲做工係不得了，係啦。好，咁啊，而家出個關鍵字俾大家。如果你中意呢一個款咧，買啊！係啦，男士女士都用到嘅 A35都係2字頭啫，係啦。你諗下你平時咧求其啦買街邊一個唔知嘅咩品牌啦，都1000幾百嘅。咁我梗係俾多幾百蚊啦，買多少少靚料咯。你孭出嚟，大家都知道呢個係名牌嚟㗎。呢啲好襟用，我用咗成年，完全冇話咩邊啊，有啲花啊，乜都冇，連接痕都冇乜，好靚，好靚啊好似新嘅咁。佢點樣搓都唔驚我呢我覺得啲。佢好嘅嘢就係佢唔黐塵嘅呢個質地。哦，唔黐塵啊，係啊非常之好。Hello Rebecca 你好啊，Hello Bonnie 你好。OK，嗱入到嚟嘅姊妹深深咧 like tap 朋友 OK。嗱，我哋今日要快做啊，所以咧都等唔到大家上線啦。我哋好快，大家盡量跟下。如果遲咗咧，就可以睇翻重播，因為好多款咧係得兩三個咁樣。OK，嗱呢一個係有咩色啊？我哋有幾多色啊？A15出晒就冇噶啦，超靚，男士女士都得㗎呢個，得唔得？即係非一般嘅物料啊！呢個好靚。有白色啦，黑色，有白色，跟住有我中意嗰個綠色。哦，有個綠色嘅，有綠色啦。呢個係個綠色。 fashion 啊，綠但係佢唔色好靚。係呢個款，係啦，哦唔係呢個款，唔係呢個款個顏色睇住先。係啦，個顏色。個顏色係呢個綠，跟住仲有個藍。鴨屎綠啊！呢個綠都好靚喎。我就係呢個綠色。呢個綠好靚，你睇下襯我啲衫都好靚。呢個特別，係啊，呢個鴨屎綠我就係揀咗呢個綠色啊。綠色好靚。跟住仲有呢個藍色。嗱呢一個咧，呢一個款有綠色、有藍色、有白色。係啦，係頭先嗰個款，同呢一個顏色。好，我哋出一出俾大家好嗎？你將所有顏色出俾大家。我叫小助手將所有顏色出出嚟。咁你掟晒出嚟啊！文字講喎。係啦，因為你 show 唔，因為我哋而家現場咧係冇晒貨，係完全冇晒貨。OK。呢一個款嘅綠色係啦。呢一個款嘅有綠色，有呢個綠，呢個綠好特別啊！勁靚，我一見鍾情呢個綠好高級啊！呢個綠係啊，同埋我成日都用呢啲綠咧咁高級咧，我成日都話貴族藍、貴族綠，呢啲就係嗰啲貴族嘅，好養眼添啊！好望落好靚啊，好望落去咧，好名貴嘅顏色嚟嘅係，好 high class 啊！呢度調到呢啲咁嘅綠出嚟，因為啲綠啊、啲紅啊、啲藍咧係好難調嘅。綠，Sophia又話綠色好靚，係啊，好靚呢個綠，佢唔非一般嘅綠嚟嘅。因為其實你出邊咧好多鴨屎綠啊，綠得嚟好啡啦，好沉啦，好死啦。佢沉得嚟，你會見到佢呢個綠出到嚟係好養眼嘅。佢好 sharp 㗎，佢 sharp 得嚟，但係咧又唔會令到你話死沉沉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個綠係好靚，係啦，斜咩又得咯，咁好似拎單肩咩又得嘅嘢，係啊，真係。我都覺得呢個綠但係呢個價錢係啊。好抵。好大啊，都係2字頭啫，同埋最緊要係
物料，你睇下個物料幾靚，佢唔黐塵，唔黐塵嗰下好。同埋呢個綠咧4季都啱用，都係嗰句，你夏天孭啲 sharp 性啲嘅 colour 啦，又咪佢唔招搖，又唔會話令你覺得好難襯啊！你睇下，佢真係乜色都襯到。當你着黑色，佢又襯到；着件白色，佢又襯到；着件米色又襯到；着啡色，乜色都着到嘅。淺黃色嗰啲襯更加好靚，灰色又襯到，即係咩人都用到嘅呢個色系。咩人都拎到。係啊，好靚！我會如果有貨咧，你買綠色會特別啲嘅。如果你話百搭咧就黑色，咩人都用到嘅就黑色，阿仔又用到，阿女又用到就黑色啦。私人推薦。有冇拉鏈啊？啱啱入嚟 Emily 問。佢呢個係有一個拍鈕仔。有拍鈕仔啦，都好深㗎呢個。我自己揀咗個有個格咧，你自己可能嗰啲冇拉鏈上網買一個格咧，佢係啦，你可以你最多喺入邊你加個塵袋啦，或者你有一個嗰啲 zip bag 啦，好似嗰啲裝化妝品嗰啲布嗰啲 zip 袋咧，啲 zip bag 你可以成份咁樣掉落去咁咪得咯。因為你轉袋佢入邊有塵。或者轉袋一個抽出嚟轉去掉個底頭。係啊，或者你成袋嘢，你將啲咩掉晒落去都得。如果你話我好多散收嘅嘢嘅，好多私人物件嘅，你咪攞一個布袋咁樣攝起佢，成袋咁劈落去咯。OK， 好正嘅呢個，呢個可以調長短，就啱啱嗰個綠色啊，佢有綠色嘅，佢可以變咗一個短帶嘅袋。即係可以調到好短又得，即係可以咁樣上膊又得。跟住咧斜孭咁又得，單肩孭又得。即係其實你嗰條帶咧係可以有好多嘅長短度，你自己任調嘅。所以如果咧我哋有綠色咧，我會建議你中意 sharp 嘅，一定係買綠色噶啦，唔使諗。因為阿 Felix 咧都係揀綠色，我都覺得綠色好靚。咁嗱，黑色就普通啲咯，黑色就普通啲，講真。不過都靚，佢都有粉藍，佢都有粉藍色嘅。粉藍色都靚，粉藍色都靚。嗱，佢頭先嗰個 size 有粉藍嘅，粉藍都靚嘅。俾大家睇下粉藍，好靚嘅呢個粉藍都。嗱，相機嗱，你嗰個鏡頭前咧，你好似好深色咁，但係其實咧，實際咧佢有少少色差，佢實物咧會再粉一啲嘅，個燈光咧唔喺度，而家呢個暗咗。我拎後啲，嗱你大家睇得清楚，有少少灰藍咁，呢個灰藍都好高級嘅，我覺得呢個灰藍都好靚，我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呢個大 size 咯。其實你可以揀細 size，可以調到而家啲人中意嗰啲顏色出嚟。佢又唔會好 baby 啦。baby 咧就係你又覺得又或者好正藍色，又或者好寶藍色，佢都唔係，佢係一啲好高級啦，係好 cool 嘅 colour 啦，你會覺得係型嘅呢件事係。咁呢個藍係灰藍，好襟睇咯，好合理啊呢個，仲要有啲中性味咁樣。係啊。係啦，男士女士都拎到嘅呢一個係。咁如果大 size 就係我手上呢一個，佢有兩邊嘅手環。咁如果係你話一條長帶可以調節唔同嘅長度咧，就頭先嗰個，佢真係咧多用途袋嚟嘅，得唔得？呢一個咯唔會太細咯，我覺得。除非你話我好多嘢拎啊，媽媽袋啊咁樣咧，要走佬嘅，咁攞呢個大嘅。媽媽袋㗎啦。係啊，咁如果唔係咧，翻工啊、去街啊、去玩啊呢啲型嘅咧，就攞呢個款就已經夠。如果擺電腦就呢個咯。冇錯，如果你要擺到一個電腦就係呢個啦。翻工嘅成個電腦擺落去咧，你就要攞呢一個，好輕。有冇拉鏈？唔該，冇拉鏈啊！佢專登設計到冇拉鏈，不過有個大嘅拍鈕，有個大拍鈕，冇拉鏈。入邊有一層有拉鏈嘅，但係佢入邊有拉鏈層嘅。OK， 跟住呢度有一啲擺雜物嘅格啦，咁樣咯。OK， 成個袋底係咁方正嘅。好靚。Bonnie， 如果你翻工咧要放電腦嗰堆咧，我建議你可以買個大嘅呢一個，呢個都搞靚。呢個好又係好夏天啊！呢個又唔壓身高嘅喎，size 幾好喎，超靚。即係佢其實咧你可以放好多嘢，賺到佢闊咗，因為有啲袋咧賺闊唔靚啊嘛。但係佢賺闊都冇問題嘅，佢又唔頂手，佢扁踢踢，你裝好少嘢都得。呢個 good 到不得了。係啊，呢個好靚啊，同埋輕。OK， 好，咁我哋出關鍵字，出咗呢一個先。小助手，你係咪出晒所有嘅關鍵字啦？呢一個，如果呢個款嘅綠色係乜嘢關鍵字啊？咁啊俾晒我。係啊，嗱，
我哋出咗呢一個款先。嗱，呢一個物料，呢一個款條帶可以調節嘅。佢有黑色啦，有藍色啦，有綠色啦，有米白色。OK， 咁我哋俾晒關鍵字大家先，你可以考慮。網站咧有圖片啦，有高清圖片啦，有詳細嘅 size 啦，關於嗰個尺寸啦，有價錢嘅。藍色 A23。好，你俾個 label 我，全部俾晒 label 我。冇貼係，你出啦，你文字都出啦。嗱，粉藍色咧就係 A23。嗱，呢個黑係價錢就係2480，黑色嘅 A35，sorry， 黑色嘅 A35，跟住咧粉藍色就係 A23。咁米白咧，米白 A23係粉藍色 ，grey blue 係啦 ，blue grey 係啦，灰藍啊灰藍色咧就係A23。A24係綠色，A24係綠色。綠色就係 A24，藍色23，黑色25，奶油色就20。dark green 即係嗰個綠啦，深綠色嗰個咧就係 A24。真心，我覺得個藍啦同埋綠都好靚。我就唔建議買米白啦，除非你好中意淺色袋啦，因為米白你始終都容易驚污糟啲。但係佢個米白係好靚噶，到我俾大家望下，個米白係真係好靚。呢個米白好靚啊！佢個米白係好靚啊，靚唔靚但係呢個係呢個。 ？OK，個米白都好靚噶，孭上身都好靚。係啦，都好斯文嘅米白，斯文咯，係啦，好清咯呢個米白就，咁睇下自己，即係鹹魚白菜，係啦，好温柔，係啊，好温柔啦，跟住係亦都係好春夏啦，呢個米白好靚嘅。咁如果你話我唔怕嘅，我都唔介意嘅，2000零蚊買個米白色都 OK 嘅感覺。我淨係要靚嘅啫，咁你就可以入手呢個米白啦。即係有啲人係會亂擺袋，好似我咁咧，劈落地下嘅。如果你啲袋會劈落地下嗰堆咧，就唔好買米白色啦。我啲袋因為我成日都粗用啊，劈到周圍劈嘅。米白色嚇，我唔會揀米白色，真係俾人喐一喐咁樣，我都咁講，好現實跌落嘅。地下就。如果你唔係粗用嘅米白，好似 waffle 係啊，其實佢每一個都好靚嘅。其實每一個都。每一個都好靚啊，係啊。咁啊米白咧，佢個 pattern 會就你見到係真心係咯。Bonnie 如果話，冇所謂啦，我都係冇問題嘅，我都好鏡石嘅，咁你咪買咯。好似我咁好粗魯嘅，講真，我周圍劈嘅啲袋唔抹我都周圍劈嘅。咁我驚污糟就唔好用呢袋，即係我自己建議啦。但係佢係靚嘅，講真係好靚嘅。你拎住又真係好，突然之間好似又白多一度咁樣。係啊，你睇下。但係我都係推薦呢個。綠色你睇呢個，都係劈落地下都唔驚嘅。係啊，佢就算俾人揩花咗，你都唔驚嘅。即係唔會心痛嘅。呢個顏色咧好襟污糟啊嘛，係咪先？好老實。黑色啊更加唔使講啦，但係綠色都好靚啊，綠色真心好靚，綠色好特別啊，我覺得得唔得？係啦，咁你自己喜歡就打關鍵字啦。我俾大家睇多次個關鍵字先。喂，仲爭一個 label 喎。係啊，白色嗰個未有。哦，白色未有 label。係，有冇人揀白色？淨買，要等一等。要等一等。部。哦，好 A35 A23，大家可以 cap 圖睇下個關鍵字啦。底啊，好靚嘅，因為呢一啲袋咧，真心喺呢個即係點講咧？喺我哋個地球表面咧，係好少揾到呢個物料噶啦。基本上係呢個設計師三宅一生呢個前設計師咧，佢咁癲，係投資咁多錢落去做呢啲物料。呢一啲咧，比你而家買緊幾萬蚊嗰啲名牌嘅物料仲要昂貴，因為個手工好貴，個機器你諗下幾多千萬嘅機器先可以壓呢個紋出嚟？佢壓呢個紋係好貴的，所以佢喺出邊咧，你係揾唔到替代品，亦都冇人可以抄到佢。佢好特別嘅，所以佢好多嘢咧係手工特別，物料特別。
基本上咧，佢係玩嗰啲設計款啊，嗰、個概念啊，係人哋抄唔到嘅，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值得值得個2000零蚊。你諗下，佢以前咧係做 Issey Miyake 啦，係出嚟嘅，佢哋嗰啲款咧全部係佢哋去諗嘅，咁所以咧佢喺呢個設計啊，喺呢個線條上面咧，佢係真係咧行喺潮流嘅尖端嗰堆嘅。而家所以佢啲袋一出咧，係人哋會瘋搶啦，同埋一出咧就係俾人搶爆，好多款都冇嘅。咁今晚呢啲咧都係2-3個、2個，有啲係得1個咁樣嘅啫。OK， 所以你睇啱呢啲款咧，要盡快打關鍵字噶啦。呢個物料你真係喺出邊係揾唔到嘅，係真心靚到爆。即係呢啲你會4季都用到啦，黑色就任何衫都襯到咯，係咪？OK， 好啦，好，咁我哋再去下一款啦，好嘛？頭先係咪嚟啦？其實頭先咧，我咧可能有啲姊妹遲咗入嚟啦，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呢個係新款嚟㗎，不過冇晒啦已經。佢係得剩翻1個定2個啊？呢個都好靚，有兩個色，有2個係嘛？佢有一個灰色同埋有一個黑色，呢個係超靚，我覺得型到爆，最新款型到核爆 A13、A12得唔得 ？A13、A12超靚，我自己會好中意咯。得一個2個啫，有黑色同埋有灰色。我而家手拎呢個係灰色，超靚，2988得唔得？呢個都係買斷啊！喺日本已經買斷晒啦，冇噶啦，冇貨噶啦。同埋條袋帶都可以調校長短嘅，係啦。你中意短啲都得，長啲。而家就應該係最長噶啦，係啦。而家係最長噶啦，仲可以短啲。OK， 好。呢個黑色嘅，其他顏色賣晒啦，其他顏色賣晒。唔好意思，呢個剩翻黑色啦，各位姊妹。黑色都要搶啊，數量。所有色都賣晒，唔好意思，我真係唔好意思，我真係對你。得翻呢個，得翻呢個。如果遲咗埋單咧，聽日都會冇，因為每一日都會好多人嚟朝聖嚟搶嘅。咁而家剩翻黑色啦，呢個已經冇晒啦。OK， 好走，既然冇晒，冇嘥時間。好，咁我哋而家講另外啦。頭先呢個上咗未啊？有啊，有好，不如上呢個，我覺得呢個好靚喎。有呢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啦，我覺得襯衫又係正到爆，夏天啦、4季啦，又係一流嘅。呢一個料亦都好貴，你睇下呢個料，佢而家呢一啲料咧，全部都係出邊抄唔到嘅料嚟嘅。因為一個設計師啦，一個品牌咧，佢哋最緊要就係概念，佢贏就贏喺個概念，品牌又係咁樣。有時有啲物料就係好特別，佢特別到點樣咧？你睇下，佢每一塊咧都係人手去做，而且佢壓製嘅咧，佢個號嗰個叫做損耗咧係好高嘅，係啦，有1/3嘅料全部啊，有時接近1半嘅料咧，尤其是做到呢啲咧，佢係損耗勁高，好多係用唔到噶。咁但係佢啲物料咧係好靚，防刮花，唔驚刮花，同埋咧唔容易氧化，同埋有一種清香嘅味道喺度，好香嘅，唔會有怪味。咁而家呢一個款咧，可以調節長短，長短都可以調到嘅，係咪啊？咦，唔係喎，呢個係咁喎，唔係 sorry 嚇，費事誤導大家，呢個係冇得調節嘅，呢個就係咁嘅，就咁上膊嘅啫，但係好輕好靚，又係裝勁多嘢㗎。你中意裝你嘅 iPad 啊，裝你遮啊，裝鎖匙啊，裝水樽啊，乜都裝晒落去都得，好靚。咁你中意話我唔中意透明，我可以擺一個索繩袋咯。你將一個索繩袋擠喺入邊都得㗎。OK， 嗱呢個都冇量㗎，係得1個2個嘅啫。咁自己打關鍵字。哇！呢個抵啊，呢個都係2字頭咋 A39得唔得？淺啡色，我覺得呢個啡好靚啊！呢個啡黃色，金金地2480，咁喺九運咧，其實呢啲色咧係對我哋好好嘅。啡色啦、金色啦、土色啦、金色、土色嘅顏色，阿黃呢啲色咧，全部係屬於土色，係對我哋個運氣都好噶。我用多啲呢啲顏色 ，OK。好，同埋今年嘅赤馬紅羊都係用呢啲袋係好靚，同埋呢啲係唔會勾嘅款嚟嘅。你一拎出嚟，個個都知道名牌，佢就係贏喺佢個物料超特別，佢設計概念好特別，冇人可以抄到。OK， 得唔得 ？A39 個物料好靚，得2個啫。
得兩個啫 A39 得兩個。如果要個快律，得兩個嚇。成個東京都係得兩個啫，冇就冇噶啦。OK， 成個日本添啊！成個日本啊，成個日本得兩個啫。OK，藍色都係得兩個。係咩？藍色有兩個。不過我覺得呢個色好靚，呢個色真係好啦。呢個亦都係呢個寶藍係咪啊？呢個係咪同一個嚟？哦，係喎，sorry 啊，唔好意思，佢呢一個咧可以調長短㗎，原來佢可以調到咧咁短嘅，即係你可以咁樣㗎。呢條帶可以調節長短嘅，一長啲又靚啲。係啊，可以調長短。咁我中意長帶咧，可以上埋膊頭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咁樣拎住嘅，阿太啲嘅 ，elegant 啲嘅，咁你咪可以咁樣拎咯。係啊 ，OK， 嗱呢一個咧紫紫藍藍嘅，咁你話我中意深色。咁呢個咧就係秋冬襯衫都好靚，全日本兩個藍色，佢唔做多，得兩個。而家呢度剩翻嘅就係兩個呢一個色，兩個呢個色。咁睇下大家中意咩關鍵字啦，兩個色。好，呢一度係 A38 寶藍色，得唔得 ？A38係寶藍色，呢個就冇咁透咯。嗱，你可以調佢長啲，咁當佢長啲咧，你可以上膊，但係而家條帶咧，我校得比較短啦。如果上膊咧，佢變成咁，上膊個長度會喺呢度，得唔得 ？OK 咯喎，好清楚。嗱 ，show 多一次嚇，呢個顏色係 A39，呢個顏色叫 A38 得唔得 ？OK， 好 ，next， 再去啦，仲有冇其他？差唔多送晒。好，咁啊大啦，大嘅我哋有呢個，大嘅有呢個就可以咧，即係睇下你係做咩工作啦，有咩實際需要啦。咁如果你話我係媽媽嚟嘅。我隨時都要拎好多嘢嘅，我要走路嘅，或者我係一個畫家，我係一個作家，我創作人，或者我係一個藝術家嚟嘅，或者係我着衫啊要好型嘅咁樣，我成日要拎大袋嘅，咁呢個啱晒啦，輕嘅手輕，好似我咁，係啊，有肉地嘅拎個大袋嚟作狀，即係睇落去就好似瘦啲咁樣。唔會係嘛？但係我覺得好型啊！佢個大袋真係型到核爆，係。呢個紋好靚喎，其實佢個袋越大咧，佢個紋越出。越靚，所以點解大家見到哇，佢嗰啲袋咧個紋咧離遠咧，係呢個有拉鏈添，呢一個大袋有拉鏈啊，各位。唔驚跌嘢啦，呢個。係啦，唔驚跌嘢啊！嗱，可以斜孭，佢呢個袋可以斜孭，可以單肩啦，有拉鏈，唔會俾人揩嘢啦。好大啊！大到就輕身冇咁大，仲要咁輕。成隻狗都可以裝落去啊！大到。係啊，啲細狗袋。細狗我講緊。狗大袋。係真係好正嗱 ，iPad 電腦嗰啲係一定冇問題㗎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翻工，如果你中意翻工，呢個係一定冇走雞，或者你可以長帶咯，好似阿 Phyllis 咁樣啦，佢係長帶。呢個長帶最啱我啦，隻手又可以可以調節晾喺度咁樣。冇錯，你個肩帶咧可以調節嘅長短都得。如果你翻工話我短帶嘅可以短咩？你放長佢型啲，放長啲型啲咧，咁你又可以放長啦。你翻學嘅，你係個學生嘅，其實孭呢啲袋幾好好。係啊。翻學或者係教師，或者你係老師嚟嘅，護士啊、醫生啊咩都得。你中意裝好多嘢嘅，我要翻工要拎好多嘢嘅，或者我中意型嘅要拎個大袋。有好多人唔係做 freelance 嘅，好多嘢要帶噶嘛，就一個袋搞掂。一個大袋，我呢個都得。走佬啊，真係近就去港巴士。係啊，我呢個直情係去旅行一流。如果我係北上去1-2日旅行嘅，孭呢啲咧，一個袋幾型啊！孭晒我所有呢1-2日要用嘅嘢擺晒裏邊啊，衫啊、梳洗嘢啊。乜嘢化妝包啊，劈晒入去啦，咁樣就唔使再拎旅行篋啦，咁樣走佬啊，直情係 ，OK， 呢個靚，條帶好舒服咯，係啊，同埋佢咁樣自己校，你想幾長都得。同埋佢個帶咧係好靚噶，啲五金，黑色都好靚喎，咩黑色俾大家睇下？黑
色襯你啊！黑色都好型啊！其實黑色咧，男士女士都啱。係啊，覺唔覺中性，你真係咩年紀都啱用。俾老公幫你拎住個袋都唔係啊尷尬。黑色好靚，好靚啊，好型啊！OK，好 ，next 再去，仲有咩要 show 啊？呢個使唔使？咦，呢個使唔使 show 啊？呢個手環 show 唔 show 啊？呢個係一個就咁手抽，我哋有冇上到？呢個特別款有冇貨㗎？其實好多啲特別款咧，可能冇晒係啊，貨。呢個有。呢個有啊？有咩色啊？得一個色。得一個色，OK，好，我哋 show 一 show 啦。呢個特別款嗱，落街手環，OK，你想我好靚，好自己好靚咁樣去旅行，有一個細細個袋，有時啲約埋 friend 一齊去旅行，姊妹團咁樣，或者係同老公啊嗰啲 friend 啊幾個 couple 一齊去，去到食個嗰啲叫咩 fine dining 啊，拎個靚手袋啊，呢啲咪靚咯，或者你去 party，去聖誕去 party，或者去幾時 anytime 去 party 啊，呢個咧 party 袋嚟㗎啦，呢個得一個啫。得一個添啊！得一個。最新嘅得一個啫，OK。咁如果得一個，大家睇下啱唔啱啊？吓咁平，好多手工，2680 A36得1001個，冇啦，得一個添呢個，擺咗好多嘢㗎啦，電話啊、銀包啊、補妝啊乜都得啦。另外咧，佢有一條袋帶嘅，佢可以變咗長袋，即係你換條帶咧，就已經變一個長袋㗎啦。OK。咁有短帶，有長帶，咁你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啦？收唔收到 ？OK， 好啦，2680 A36呢個係一個啫，快啲睇重溫，自己咧睇翻睇咩款咧啱啦，因為今晚係極少量。好，再去啦，呢一個唔使嘥時間。好，我出埋呢一個啦，呢一個亦都係但係擺到手機嘅。唔廢嘅包，都唔廢得晒。好靚啊！呢個有冇顏色啊？呢個好靚喎，平平地，呢個1000零蚊啫，但係咧佢個窩喎應該。窩夫袋啊，擺到啊，OK 啊。嗱，電話啦、power band 啦、紙巾啦，好多嘢擺到去。哇，出冇問題，我將佢擺俾平呢邊，唔廢嘅啦。擺完電話，擺完 power band，仲可以擺銀包啦，唔廢啊！鎖匙嗰啲完全冇問題噶啦，同埋有拉鏈，睇下唔會偷嘢啦，有拉鏈，大家好關心嘅。同埋佢係咧。又係長短大呢個邊買啊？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好得意啊，1000零蚊，容易入手。少女又得，1000零蚊㗎。係啊，哇！呢個品牌最平嘅嘢喎，最抵嘅嘢喎。可以咁。哎呀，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可以短啦，可以長啦。嗱，如果係長咧，變咗係咁，同埋個顏色好靚。唔廢咯，呢個包 OK 啊，真係。你好可以教到好長都得。呢個好得意啊！好長，好得意，好 Q 都得啦，咁長又得。縮短啲又得，即係其實個長短係隨得你自己嘅需要啦，睇你實際嘅使用啦。呢個好輕喎，好靚喎！本身呢個系列都好輕，好輕好靚，同埋個顏色好靚。我勁中意呢一個細個嘅，好似餃子款嘅袋，但係咧佢嗰個設計物料好靚。好，呢一個咧出俾大家啦，都係得一兩個，咁咧叫做 A27 得唔得？1580 A27。OK， 好，自己打關鍵字啦。OK， 嗱，如果中意自己落單打關鍵字，或者咧喺我哋嘅網站咧睇翻我哋網站嗰啲款啦，慢慢揀都得。網站咧有晒尺寸嘅，好靚，超 Q 啊呢個。好，咁仲有冇其他嘢？仲有冇其他嘢係未 show 嘅？有呢個。我哋衝埋，呢個都靚嘅。呢個係頭先嗰個，係呢一個都係窩夫袋，窩夫袋啦。咁佢有個啡色嘅，呢個啡色，呢個又係翻工。呢個就係大家中意嗰啲比較傳統 lady 啲嘅色咯。係啦，呢個色都靚啊！呢個色係貴氣污感，係啊，好污糟咯，同埋你見到好大氣嘅係呢個大丈夫嗰啲色。係啊，大丈夫。好靚！咦 ，Rebecca 撳咗 A27，靚，真心係咪我講嗰個藍色？係啊，好靚啊！你真係識講，好靚啊，好 Q 啊嗰個款。嗱，如果係翻工啦，又係啦，中意走佬媽媽嘅咧，中意一個輕袋又要靚袋，你知道都要潮噶嘛，走佬媽媽都翻工都要潮噶嘛，你真係買呢啲噶啦。呢個色係襟污糟嘅，同埋特別咯，佢又未去到黑色咁沉。又唔會去到白色咁白，但係佢咧望落去咧係四季嘅，秋冬款嘅，同埋佢勁容易 carry 輕身，同埋入邊佢有拉鏈嘅，有拉鏈層，好大嘅拉鏈格，
跟住入邊擺個內籠好多嘢都得。再要咧就係呢度，其實佢有得索㗎喎，索咗唔知會點咧？係點樣索咧？其實係佢可以索細啲咯，佢可以轉咗係咁樣變形袋。係啦，變形袋可以咁。你可以將佢索個口，我口唔想咁大啊，擘得咁樣，咁你可以咧將佢索細啲。人多嘅地方，人多嘅地方你索起佢，跟住就唔會俾人撻嘢啦。冇錯，咁啊唔會用牙爪，咁就索咗佢，因為咁有第二個風格。冇錯，好靚。總之個物料係好靚，俾大家睇清楚嘅顏色先。呢個顏色都靚啊，係咪啊 ？OK， 好，關鍵字啦，呢個出一出，呢個叫 A23 2988嘅 A23。得唔得？好啦，都係喺我哋嘅網站，仲有好多款嘅咁樣，大家可以去睇。咁我哋孭埋個背囊添啦，我哋有一個大背囊，都係窩夫袋嘅，有個大背囊，好輕嘅。呢個係叫做 A15 咧係咁嘅，磁石扣、索繩、索帶。咁亦都係男士、女士孭都靚嘅呢個款。入邊你見唔見到？入邊有個內格啦，呢度係咁嘅。OK， 咁啊個袋底係咁，又係極輕，但個內籠係好大。如果你要孭孭電腦啦，電腦擺唔擺得到啊？你覺得？iPad 冇問題，幾多寸啊？可以去到17寸電腦可能 OK 係咪？17寸得唔得17寸大啦。一般而家最大個電腦係14.14啊？係啊，14啊！而家最大嗰啲哦擺到啊，14寸嗰啲，14.2寸嗰啲，10零寸嗰啲電腦係 OK， 可以擺到14.2啦已經。哦 OK， 即係14、5寸嗰啲咧係我唔知道電腦冇15寸係咪？即係14寸幾嗰啲電腦係擺到嘅。OK， 孭上身俾大家望下先，都好貼背㗎。哇，勁輕，好似冇孭，好似冇孭過嘢咁。係啊，你孭得好好睇喎呢個。亦都佢好貼係背喎，真係。男女都可以孭到啊！呢個勁輕，好舒服。OK， 好咁啊，關鍵字 A15，好咁我哋再去啦。呢一個，哇！呢個好特別啦，呢個就係特別版嚟嘅，係好似 vintage 咁樣啦，懷舊風嘅。佢好似做到係專登，好似一個叫做火花咁啊！嗰啲叫咩咧？我哋藤籃咁樣，係知唔知啊？膠好似織咗出嚟嗰啲藤籃咁樣，但問題佢係個 pattern 係咁佢每一個都唔同嘅，因為全部人手，全人手啊！所以到時拼出嚟咧，可能大大小小你會見到有啲啲咁多紋理。係啦，嗰啲紋理咧，你睇下佢全人手嘅紋理嚟嘅，好似拼嘅藤籃，但係其實咧佢仿藤籃，佢其實咧全部係人手咁幫你交織出嚟，好靚嘅。咁你可以咧呢度咧縮晒佢，呢度個角落頭咧你可以咁樣咧攝咗佢，可以屈佢入去，呢個得唔得？都得嘅，可以屈佢角落頭，跟住可以整細佢個口都得嘅。自己變形。係啦，自己變形啊！呢個都係同頭先嗰啲變形袋一樣，佢顏色好特別咯。你會見到佢好 vintage 嘅，係好復古啊，其實懷舊。但係佢個底都係透嘅，少少透嘅，所以佢咁樣好靚，好有啲玻璃窗嘅感覺。不過我覺得咁樣打開靚啲，咁樣打開靚啲，咁直情好似個藤籃咁樣。跟住佢個底又擺到嘢嘅喎，佢個底夠厚，跟住同埋有少少透嘅個底，好特別。好特別，好靚。你睇個底有少少透光，咁啊上邊係咁嘅。嗱呢個就係特別版啦，特別款啦，得唔得？咁得好少嘅。正式衫就孭一個呢啲都夠。係啊，咁你着正色啊、黑色啊、淺色啊，咁都可以，淨係孭個袋都好 sharp 性。你睇個袋幾靚，唔蝦人孭㗎。OK， 好，出埋個關鍵字啦。如果呢一個咧叫做 A9 Bold Tweed 係啦 ，Yellow Mix A9 呢個款叫 A9，價錢係2680嘅 ，OK， 得唔得？Hello Maggie，Hello， 唔好意思，我今日早咗開始，冇等你哋。咁
咁啊，大家食緊飯嘅，我知道。好，咁你一陣咧，大家睇翻重播啦。咁我哋呢兩個 show 咗，先 show 咗。咁啊，我哋今日嘅時間咧係比較倉促嘅，因為現場咧有冇姊妹係遲咗入嚟嘅，想睇翻我哋重播重組一下頭先嗰堆袋？有冇姊妹遲咗入嚟？如果冇咧，我哋就放我哋呢度嘅負責人咧早啲呢個講咗未啊？去休息啊，未啊，因為佢哋呢度咧係趕車咧會尾班車，有冇人遲咗入嚟想睇我重組？如果有嘅可以話俾我聽，我想睇翻之前嘅，咁你同我講。嗱，呢一個亦都係咧，好似膠織袋咁樣，但係佢係用人手去繪製啦，咁好靚嘅。但個袋底咧下邊咧，哇！你見到咧，佢好似個塔咁樣，你見唔見啊？有啲咧，有啲係有少少神秘感啦，遮咗，但係有啲咧係會透光嘅。佢係咧若隱若現嘅個感覺，好靚。就係呢個嗱，要啲神秘嘢咧遮住喺上邊。下邊又有少少透光，咁啊令到人哋對你個手袋好似好有興趣咁，想裝下你。係啊，望下八卦。嗰啲好奇心出有啲晒嚟。咩有少少嘢睇到。係啦，佢似個菠蘿咁嘅設計，呢個係新式嚟嘅新式。OK，咁呢個叫做 A11啦，都係特別版嚟嘅 A11。咁呢個咧就係索住個袋口，唔會俾人撻到嘢噶啦。咁啊拉一拉咁就得㗎啦，咁啊攤開個袋。咁如果你話我想擠埋啲嘢，咁啊拉一拉個袋口，拉一拉咁就得㗎啦。呢個又係咁樣攤一攤個袋口，咁啊拉咗。呢個就 Q 啲咯。我成日覺得呢個有啲似燈籠。係啊，佢呢啲款都全部似燈籠。係啊，呢啲其實好燈籠㗎。係啊。因為我有個灰色啊，好靚係。我成日有時去 party 啊，都會拎下；去新年又會拎下。灰色啊，同呢啲色都好靚，好襟襯，容易襯衫咯。我覺得四季都襯到。同埋呢個款啦，呢啲色咧係夏天啦，我覺得會比較有啲顏色啊，令到你覺得成件事係充滿咗陽光味道嘅。我自己中意呢個叫做 light brown A2，呢個係大 size 嚟嘅 A2，佢入邊有多條帶嘅，長短可以隨意自己去配襯嘅，好冇？好啦，咁啊，大家如果冇乜特別要求咧，咁我哋就落播咯喎。今日咧呢場直播好快，因為我唔想阻住人哋收工啦。大家仲有冇其他嘢想睇？如果冇咧，我哋就差唔多啦。我係咪 show 晒啊？全部都基本上都 show 晒，仲有冇其他嘢要 show？冇啦，應該就 show 晒。係咯。OK， 其他嘢如果冇乜特別咧，大家可以睇翻重播。你撳入去手機咧，馬上框框咧可以睇翻晒所有嘅袋款啦。如果 available 啦，有未賣晒嘅，有一兩個嘅仲喺嗰度嘅，未有人買嘅，你可以撳落去。如果賣咗就冇噶啦，我哋就會退錢。所以今晚大家唔好碌卡，盡量係銀行入數排除啦，因為碌咗卡我就好難退到錢嘅。咁所以咧，只能夠保障大家啦。你要盡快俾錢啦！如果要任何嘢得唔得？頭先 Rebecca 要嗰個袋咧，要盡快俾錢，因為嗰個係得一兩個嘅啫，即係呢一個係咪 ？OK，係啦，呢個係得一兩個嘅啫。咁麻煩你盡快俾錢，因為呢一度咧係今日俾咗錢，今日你俾遲咗，聽日冇俾到，唔係你今日冇俾錢，聽日俾遲啲，可能咧已經俾人買咗啦，就冇咗噶啦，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要盡快 hold 到啲貨。你要就即刻，我哋要交單。聽日我要交單㗎啦，有一次。咁所以大家一陣可以睇翻重播，有邊啲你要嘅，你可以撳翻個關鍵字，嗱嗱聲去俾錢。OK， 呢啲係全部係現貨，得唔得 ？OK， 好，呢個好靚，我都覺得好靚呢個，同埋好特別啊！我會好中意佢入邊呢一啲物料咯。其實呢幾個都好靚，呢幾個都好靚，我自己好中意，我都揀咗幾個我自己特別中意呢個。自己都會買，超靚啊呢一個，同埋條袋帶可以長短，我可以校一校。嗱呢個袋帶咧，其實係咧可以校長短，呢個值得買，呢個係都係特別版嚟嘅。咁你校短啲，嗱你翻屋企咧慢慢咧有心機就校咗佢。我而家呢邊仲可以校，即係短啲咧，你睇下即刻變咗個名牌袋，好靚。
真係好特別。你喺出邊唔會同人撞款咯，個個都會問你，哇！你個袋咩嚟㗎？因為一望咧就知道呢個係本明星撞款。呢一個係係牌子嚟嘅，係啊一拎出嚟咧，人哋知佢係咧三宅一生前設計師最新嘅力作嚟㗎啦。因為街上面係揾唔到呢啲料啦，揾唔到呢啲款嘅，所以唔需要同驚話有撞款嘅情況，得唔得？佢個五金啊物料全部都咁靚，呢個係最新款。OK， 好，咁走啦喎，好輕㗎呢啲都。要提醒佢哋有啲款咧，我哋現場冇嗰啲咧，就係可以上係，我哋網站仲有更加多款嘅，因為而家現場呢一度咧有啲款冇拎到冇一個實版喺度啦，但係可能佢喺其他鋪有一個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上咗架俾大家，幫大家爭取最大嘅福利。咁網站會更加多款嘅，你可以撳入去網站再睇一睇，得唔得？咁啊要乜嘢就盡快加購買落去啦。OK。好啦，咁啊，今日時間就到呢度先，我哋就唔阻佢哋收工啦，因為佢哋要趕車咁樣，得唔得？清楚冇？好，咁啊，清楚嘅，我哋就拜拜啦。咁尋日咧，我哋聽日咧就會做呢個東京最後一站啦。OK， 最後一站嘅百年嘅線香啦，係好靚嘅。聽日有好多陶瓷啦，有好多唔同嘅香啦，有唔同嘅款式啦。咁聽日我哋再見，可以夾埋同大家講，可以係啊，可以夾單，連線可以夾單，可以連線。OK， 好啦，有冇嘢問？有冇嘢問？冇嘢問 ，OK 嘅打 OK 得唔得 ？OK 嘅打 OK， 咁我哋就撇啦，因為我哋未食飯，我哋可以去食個飯啦，咁樣。幾時發貨？你預6至8星期啦，我哋要 hold 起啲貨，同我哋今次咧嘅貨全部一齊出。東京嘅貨會同呢幾場，我哋東京好似有4、5場咁樣啦，會4場全部一齊發貨，得唔得 ？OK， 好 ，Vivian OK，Annie OK，Rebecca OK，Shirley OK， 各位姊妹 OK 冇？應下我 OK 冇 ？OK 嗬 ？OK 就聽日見啦。聽日我哋大概咧香港時間8點就會開播，好冇？好，聽日睇我哋嘅時間公佈啦，拜拜 Monique， 拜拜 ，OK， 拜拜。大家睇翻重溫，去網站睇 ，OK， 去網站睇到，或者你睇翻一開始呢個直播重溫，睇下每個袋款。網站有更加多袋係而家現場做唔到嘅，因為冇一個版喺度，係只有網上有。OK， 你可以上網去喺我哋嘅網站撳落去，要盡快俾錢，如果唔係就會冇嘅，因為得半個一個，有時得一個，得兩個咁樣，係極度稀少。OK， 再見啦，拜拜。